大家好，我係梁老師。踏入2026年，我先祝大家咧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咁啱啱咧就放完聖誕長假啦，咁大家都做咗啲咩呢？咁喺學中文方面咧，我同個女咧喺呢個假期裏邊就多時間去溫習啦，睇啲新嘅文章啦，又玩下字卡啦，認識咗啲新嘅中文字。咁喺整理呢啲雜物嘅時候咧，就發現一張咧從香港帶過嚟嘅單據，上面咧有啲中文字喎。咁我個女咧好開心喺呢個單據裏邊咧揾到佢識得嘅中文字，佢認到地址啦、電話啦、個商店嘅名稱啦。咁佢為到呢個發現咧，覺得好興奮，亦都覺得好有滿足感同埋成功感，因為佢發現咧佢所學到嘅嘢咧係有用嘅喎。咁努力學習咧，能夠換取成功感同埋滿足感啦。但係學習嘅過程咧，有陣時都會令人覺得幾枯燥同埋係無趣嘅。咁我成日思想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愉快學習中文係可唔可行嘅呢？其實喺移居英國之後咧，我都研究同埋探索過學習中文嘅唔同嘅方式嘅。甚至咧都俾個女咧嘗試過嘅。咁有一啲嘅語文嘅機構咧係標榜唔背誦唔抄寫，但係可以學到中文。其實我係質疑咧呢種嘅學習中文嘅方式㗎啦，唔背誦唔抄寫嚇。咁嗱，英國嘅學校咧，的確係唔強調抄寫、背誦同埋操練嘅。咁英國個學校咧，小朋友真係好愉快嘅學習。咁佢哋咧就小學生啦，冇乜功課啦。以我嘅小朋友為例啦，佢目前係 Year 2啦。咁啊，每個星期咧要閱讀5本嘅英文書啦。每週咧係默10個詞語。每星期咧只會有1至2份嘅功課嘅啫。咁默書甚至係唔計成績嘅。咁就默完咗就算啦，無論係啱同唔啱啦，有個分咁樣。亦都冇測驗考試，當然係唔會有名次啦。而佢嗰啲堂課我咩時間會睇到咧？啲堂課係唔會帶翻屋企嘅。佢喺課堂上邊做嗰啲練習咧，係會喺家長日，即係嗰啲 parent evening 啦，我有機會睇一睇。咁我會發現到咧。就算佢串錯字啦，抄錯嘢啦，或者計錯數啦，老師都唔係點改嘅，老師係會招剔嘅。我就問老師點解佢串錯字你都招剔嘅咧？咁佢就話其實只要佢哋肯嘗試咧，就已經好好噶啦。咁所以就會剔啦，有時候咧就會改嘅。咁但係老師改完之後，佢哋需唔需要改正咧？學生似乎都唔需要改正㗎喎。咁但係有冇機會睇翻佢哋做過嘅課堂嘅練習咧？因為佢每堂都可能做新嘅嘢，咁我係質疑其實有冇時間睇翻佢哋學過嘅嘢咧？我又係唔知啦。咁變咗佢哋究竟所學嘅嘢係不斷學啦，咁有冇機會去鞏固咧？有冇機會去操練咧？或者溫習翻咧？其實我真係唔知咁變咗係個學習過程好快樂啦，即係唔抄寫、唔背誦、唔使改正、唔使測驗、唔使考試。但係個結果係點咧？個結果咧就係去到個中學嘅時候咧就出咗嚟啦。咁我講翻中文同英文嘅學習方式有啲咩唔同先啦。嗱，其實中文同英文學習方式係好唔同嘅。其實英文嚟講咧，識寫26個字母啦，咁其實所有英文字都係由呢26個字母就組成啦。咁只要佢熟記咗26個字母，基本上佢都寫啱晒啦，就唔會話唔識寫字母嘅問題。個問題在於佢可能有機會串錯字啦。咁中文就又唔同啦，每個字有唔同嘅寫法啦，結構啊就線條都比較複雜。咁英文字母咧線條咧係比較簡單同埋容易嘅。嗱，咁小學階段強調愉快學習啦，
到咗中學嘅時候啦，問題咧就會浮現噶啦。嗱，即使係字母容易寫啦，但係啲字因為缺乏操練，好多時都係全錯。佢哋甚至係啲中學生嘅揸筆嘅手勢啦，都係乜嘢都有嘅。老師唔係好強調嗰個揸筆嘅字，甚至我個女都係喺學校揸筆，其實唔係咁正確噶，變咗翻到嚟我好難去改噶啦已經。咁佢哋即係學校係對學生嘅要求咧係比較低嘅，即係我覺得係如果做得到嘅，其實應該提高佢哋要求，但係呢度似乎係強調佢肯嘗試肯做就已經係收貨咯。但我覺得係可以俾多啲咯，如果嗰個學生係可以做到嘅時候，但係呢度就似乎就唔係啦。咁嗱，講翻小學階段係強調語法學習啦。咁我本人都喺英國嘅中學度做過嘅。佢哋因為小學缺乏操練啦，揸筆姿勢無奇不有啦。好多時咧嗰啲中學生寫字咧根本係冇法辨識嘅，串錯字係更加屢見不鮮啦。數學方面問題更加係嚴重啦。好多中學生嘅數學基礎係好薄弱嘅。咁其實英國嘅公開考試嚟講咧，數學科係比較簡單嘅，但因為佢哋至少係冇背誦我哋細細個會背九因歌啦，即係乘數表啦。但英文嘅乘數表咧，其實係比較難記啦，加上佢哋亦都唔係太強調背誦方面嘅操練，冇背誦冇操練啦。咁數學科嘅成績咧就係強差人意啦。咁我哋睇翻中文課先，因為我本身係中文老師啦，我成日都會思想咧，點樣令到自己教嘅嘢咧係活潑啦、輕鬆啦、有趣啦。其實作為中文老師係的確有責任去思想同埋設計一啲唔同嘅輕鬆有趣嘅學習活動，令到學中文呢件事變得有趣好玩嘅。因為要咁樣嘅時候咧，要好玩輕鬆唔悶，先至能夠引起學生嘅學習動機同埋興趣嘅。但係無論老師做幾多去引起佢哋學習動機啦同埋興趣啦，其實只係一個起步。喺學習嘅過程嘅裏邊咧，老師固然亦都有責任令到教學變得活潑。咁當然啦，呢個係老師本身嘅功力同埋專業。但係上完晒堂之後啦，學習活動告一段落之後啦，始終係擺脫唔到啦，佢都有課後嘅操練嘅。老師可以話俾你聽點樣去記同埋應用所學到嘅語文知識，但係咧真係要即係尤其是呢個階段，我哋係希望增加小朋友嘅識字量啊，認多啲字啊，先至係睇到文章。喺呢一個階段嘅時候咧，係真係要佢哋熟記好多個字，真係離唔開抄寫背誦嘅。咁其實記誦同抄寫咧，就係學習中文最枯燥嘅部分啦。咁係咪冇辦法克服嗰個悶呢？嗰個嘅冇趣味呢？咁又未必係嘅。嗱，我就嘗試咧，就請小朋友咧喺抄寫完個字詞之後咧，問佢，不如你試下解釋俾我聽，點解呢個字會寫成咁啊？嗱，我就舉兩個例子，譬如話我想請佢寫個襯字啦，咁抄完一大輪之後咧，就請佢運用自己嘅想像力記下呢個字點解寫成咁啦。佢又會將個三撇咧想像成三條香腸。我哋成日話趁熱食噶嘛，大家趁住條香腸仲熱嘅時候，其實個酒仔隔離噶。就唔好走開啊！食咗先，咁所以趁熱吃裏邊嘅趁字咧，係呢個趁字。嗰條三條香腸咧未凍過，你就要趁熱食咗佢，唔好行開住啊！咁，原來可以咁樣解嘅。嗱，當然係佢用佢嘅想像力同埋
佢自己嘅解釋嚟噶啦呢個。又例如養字啦，其實養加上食字啊嘛，咁啊小朋友就話養啲羊嚟食咯，咁所以就養咯吓。其實小朋友本身一個創意同埋想象力都係好豐富嘅，咁可能佢哋諗出嚟嗰啲字嘅解釋同個字本身，你睇下說文，可能唔係咁樣解釋嘅。咁但係如果經佢嘅思想，佢可以記住嗰個文字嘅寫法，咁又何不可就俾佢咁樣去用自己方法去記啦。咁其實愉快學習咧，需要中文老師嘅專業啦，同埋係孩子本身嘅合作啦。未必每一次操練同抄寫都可以用得上呢啲方法嘅，或者有啲字佢諗嚟諗去都係諗唔到點解會寫成咁嘅。咁就唯有係死記噶啦。我哋盡其所能啦，盡我哋所能去將學習中文呢件事咧變得輕鬆同有趣、好玩。但如果係堅持咧學習咧，堅持學習係需要克服個過程裏邊嗰個枯燥同埋艱苦。咁但係咁講，只要佢有興趣咧，只要佢覺得學到嘅嘢對佢哋有幫助，佢有成功感、滿足感，佢哋就會繼續噶啦吓。所以我會覺得咧，愉快學習係講緊引起動機同埋學習嗰個過程，但係操練嗰部分咧，唔係成日都咁愉快吓。而唔背誦、唔抄寫，係咪真係學到中文咧？其實我係質疑嘅吓。咁我哋只不過係盡量諗啲方法啦，令到學中文呢件事變得有趣同埋好玩，就希望個小朋友能夠堅持到，佢哋能夠傳承到我哋嗰個嘅即係中文呢個嘅語文啦。希望佢哋可以繼續用中文嚟到去睇書啦，去思考啦，去寫作啦。我哋嘅下一代咧係雖然喺英國長大啦，但係希望佢哋仍然能夠係用到中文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就要請家長、老師同埋同學們咧繼續努力啦。